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佩玲。今日咧會教大家去伸展我哋嘅小腿嘅。咁啊，平時送小朋友返學嘅時候啦，難免啦會行得好急啦，然之後可能會要追巴士啦，咁都會令我哋嘅小腿咧會抽緊啦，會唔舒服嘅。咁我哋依家透過個伸展嘅方法嚟去放鬆返佢。咁我哋人企直啦，腳與褲一致同寬，前後腳企。咁留意返唔好企喺同一條直線啊，咁樣會好難平衡嘅。咁我哋慢慢吸啖氣，呼氣嘅時候前腳屈膝。咁留意翻咧，我哋嘅腳趾尖係指向同一個方向嘅。我哋嘅大髀前方咧，唔好內扣啦，打開指翻2、3、4腳趾，之後慢慢上力。咁咧喺屋企嘅時候可以揾一埲牆，咁樣咧會幫你更加好咁樣去伸展翻前後腳，手扶牆，吸啖氣，呼氣嘅時候屈膝。留意膝頭哥唔好超過腳趾尖，pat pat 咧都唔好留住喺後面，推向前，保持呼吸，停留15到20秒，之後慢慢上力。咁呢個動作咧可以做3次為一組嘅，做3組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